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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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各位蓮友們，南無阿彌陀佛，大家念佛好。咁啊，歡迎大家咧參與我哋本會12週年會慶哦。喺度咧感恩大家一直護持本會。咁啊，今日嘅講題係咩呢？正行同埋雜行。有啲蓮友話啦，點解有念佛人會念到去邊地而成噶？點解啊？係咪啊？因為佢唔知道往生嘅正因，因此咧必須了解正行同埋雜行嘅得與失，係關乎我哋念佛人嘅往生喎。到底係花開見佛，因為係邊地而成呢？邊地而成嘅胎生。咁啊，往生嘅正因咧，大家要留心啦。正一定要正確，正定。既然係正，就要一定嘅嚇。因為啲佛弟子佢話唔係喎，我除咗念佛之外，得閒去放下生啦，仲有地藏經啦、拜懺啦，可唔可以往生㗎？係咪啊？到底可唔可以呢？嗱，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為正上人嘅講義。根據善導大師觀經疏裏邊攞散善義，佢已經講啦，乜嘢係正，乜嘢係雜啊？正同雜對大家到底有咩影響？嗱，我問下大家先啦，大家信唔信佛㗎？信係啦，好多時咧反映都係信啊，口就信啦，行為上咧係唔係配合到呢句名號做緊啲嘢咧？係咪啊？所以喺觀經疏就講到啦，就行立信，就係解釋乜嘢叫先至嘅相信阿彌陀佛啊！睇下你自己咯，到底做得啱唔啱？咁呢個經文咧就我哋讀一遍啊，我讀俾你聽嘅啫啊，一路讀一路解，因為而家讀晒咧就好多時間。既然有兩種，一種就正行，二者就雜行。言正行者，即係專依往生經嘅行者，就係正行。何者是也？佢話一心讀誦經，讀咩經呢？觀經、阿彌陀經、無量壽經。咁咧呢個就係正啊！呢個都係屬於呢個法門嘅，都未係正喎啊！呢個助行嚟啫。咁係一心專注思想觀察，憶起極樂世界。二部嘅莊嚴就話要禮佛啦，即一心咧禮佛，禮阿彌陀佛，亦都係咧口稱，即係一心起佛。讚歎供養，即係我哋而家就係啦，係咪啊？讚歎供養嗱，花啊啲嘢係咪？即係一心專注供養佛。咁啊呢個就係正。而就係此正中有兩種，誦經呢啲即係助業即係次要嘅。除咗呢個正助二行之外咧，其餘所修你喺出邊嗰啲唔係淨土三經，唔係念佛嘅咧。所以咧佢話雜行如果修呢啲咧就好唔一樣嘅。正行咧就心常親近，憶念不斷，名為無間也咁所以咧雖然可以回向得生，但係你真係疏唔係同阿彌陀佛好親所以有兩個意思嘅，就話往生嘅行相，二行嘅得失。五正行，五正行就係剛才所講啦，讀阿彌陀經啦、觀經啦、無量壽經啦、觀睇阿彌陀佛啦、禮阿彌陀佛啦、稱佛嘅名號啦、讚阿彌陀佛啦。咁呢種咧就係名為正行。如果大師講正行咧，係要專依往生經嘅咁所以呢個咧佢話讀誦啦，呢啲一定係噶啦咁所以咧五種正行當中咧就話再細分五種正行當中依往生經咧就係所講啦，往生彌陀淨土咧係直接嘅，所以咧就話亦都分為五種正行都仲有分正業同埋助業。
咁即係五種正行當中第四呢個就係稱名，稱阿彌陀嘅名，先至係正定業喎。咁啊，善導大師都講啦，一心專念彌陀名號，行住坐臥，不問時節久近，念念不捨者咧，是名正定之業。點解啊？順彼佛願故啊！咁所以話順彼佛願故，點解係正定業啊？因為咧，阿彌陀佛發個願，用名號度眾生。當我哋念佛嘅時候咧，佛就想啦，哦，我知啦，你哋想嚟我極樂世界，咁就做啱咗啦。呢個係正定業。其餘嗰四種，我雖然你有禮拜、有觀想、有供養，係咪啊？呢啲嘅助業啊，協助嘅啫啊。咁所以咧，正定業就稱為咧一心專念彌陀名號就助業，其餘四種咧即係協助下，意思即係話咧次要，因為咧乜嘢都有主同次㗎嗬，念佛先至係主，其餘嗰啲就係次啊。咁所以點解咧？好似我哋讀阿彌陀經都係嘅，阿彌陀經係介紹極樂世界嘛，係咪？咁呢個係次，等於咧我哋食藥啊，有個說明書。係咪？你係咪食個說明書就得啦？係咪啊？唔係食個說明書喎，你要食入邊嗰粒藥。所以咧，淨土三經都係一個說明書嚟嘅啫，話俾你聽極樂世界係咩環境，點樣去。但係真正嚟講咧，係叫我哋咩啊？執持名號，呢個先至係正定業喎。其他都係次啊，有主有次，次咧就幫助我哋認識極樂世界咩環境啫啊。咁所以咧，我哋明白最終目的咧，就係要咩啊？引導大家歸向念佛啊！因為你唔讀嗰啲經，你唔知道極樂世界咩環境啊嘛，係咪啊？譬如我哋啊，最終目的咧，一定要揾咩啊？大道，你揾啱呢條路喎，揾啱呢條路咧，你就坐專車，希望我哋咧直上高速嘅公路。因此咧，我哋要睇翻呢個路牌，我哋。逢係坐車係咪有好多指示啊？係咪好多路牌啊？呢度去拱北、廣州、北京，你一定要搞清楚喎，係咪啊？所以阿彌陀經咧就話哦，係一個說明書嘅啫啊。咁啊，有啲人好中意誦經嘅喎，唔中意念佛嘅喎，念佛單調嘛，係咪先啊？因為我哋個心咁複雜，唔肯咁單調嘅啊。咁所以咧好滿足，好有功德。如果咁嘅話咧，最重要咧就話你仲未上直通車。啊，所以咧，大師講五種正行就係咁解嘅哦。因為點解啊？第18願講得好清楚啦嘛，係咪啊？設我得佛，十方眾生至心信樂，欲生我國，乃至10念，若不生者不取正覺，就係講念佛嘅啫，係咪啊？所以咧係成佛嘅願力，往生咧就必定咧，大家搞明白正定業同埋助業到底係邊幾樣嘢啊？除此之外咧，所修嘅咧都係叫做集。集喎，立立雜雜，咩立立雜雜咧？嗱，譬如啦，有人咧，佢已經上咗專車，聽人講，誒，念一句佛號唔夠嘅，咁樣係咪啊？誒，你去仲多啲經啦，啊，拜多啲懺啦，度度都去啦，咁樣，咁咧你又轉咗車咯，你落咗車咯，你唔係坐咗專車啦，係咪啊？咁好多人咧，我哋好難話叫人哋轉嘅，因為呢啲都係講到福報同智慧噶，係咪啊？好多人咧，佛教徒好興講一句隨緣啦，係咪啊？隨緣啊嘛，隨隨下你就玩完。你中意隨緣啊嘛？你隨緣咗千生萬世，你都不停生死，就係你隨緣咯。你冇睇清楚個方向，冇睇清個路牌去邊喎，係咪先啊？你去北京嘅，你去廣州做咩啫？冇關係咯，係咪啊？所以咧。好多人都係噶，隨緣隨緣，去到最後咧，無常一度，大命將中，悔懼交戰，好後悔啊！嗰陣時係咪啊？已經冇精神聽你講啦，咁啊，隨翻自己嘅習緣咯，係咪啊？臨急就抱佛腳啦。所以咧，有好多人都係噶。師父，我好中意觀世音菩薩嘅，係啊，好多人中意觀世音菩薩。係咪啊？觀世音菩薩大慈大悲啊嘛，又靚女係咪先？又莊嚴係咪啊？咁你話得唔得咧？咁嗱，咁我哋一定要搞清楚喎，嗬。逢係你啊讀《金剛經》《地藏經》《普門品》《心經》乜嘢咒咩咒？呢啲叫集啊！如果你拜觀世音菩薩，係咪唔拜啊？哎呀，以後我見到佢另名面啦，咁係咪咁啊？
又唔係。但係咧，觀世音菩薩咧曾經都講過嘅，佢若人念我啊，不如你念我老師阿彌陀如來啦。因為點解啊？念觀世音菩薩咧就唔係直接去極樂嘅因為唔係佢發呢個願話要接你喎，係咪？係阿彌陀佛發呢個願，十方眾生，你只要嚟我國土。如果你念佛嚟唔到我國土，我誓不成佛。係阿彌陀佛嘅願啦，唔係觀世音菩薩嘅願喎，係咪先？同埋我哋念觀世音菩薩咧，觀世音菩薩係佢自己嚟嘅啫，冇其他嚟噶啦，仲要交俾阿彌陀佛嘅。但係我哋念阿彌陀佛就唔係啦，十方諸佛一齊嚟咯，最基本有25位佛菩薩親自來迎接我哋。呢個咪就主同次咯。大老細同個秘書同唔同啊？大老細同秘書同唔同啊？咁咪係咯。佛同菩薩相差好遠喎，菩薩同羅漢又相差好遠喎，係咪啊？所以我哋要搞清楚，唔係話觀世音菩薩唔好，而係就係我哋知道要咩結果啫，係咪啊？咁到時你念阿彌陀佛，觀世音菩薩一定係跟埋你噶咯，一定跟住阿彌陀佛浩蕩蕩嚟噶咯，係咪先？所以觀世音菩薩咧都話啦，你念我啊，不如你念我老師啦，直接好過啦，係咪先啊？你睇下文殊普賢兩位大菩薩咯，個願望係咩啊？願我命終時掃除一切諸障礙，面見彼佛阿彌陀，即得往生安樂剎。你諗下呢啲咁嘅大菩薩咁有功夫佢都話願我命終嘅時候能夠掃除一切障礙。邊個同佢掃啊？唔係佢自己有能力掃係阿彌陀佛同佢掃除一切個障礙面見彼佛阿彌陀，即得往生安樂剎。係要咁樣菩薩都係靠佛咯，何況我哋嗰啲凡夫咧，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明白到所以咩都係嘅，直接到位所以有啲人話：哎呀，我好中意放生噶、拜懺噶，係咪啊？你可以去，係咪啊？但係你唔好諗住呢啲咧，同你極樂世界一啲關係都冇。你超乎咗淨土三經之外嗰啲，同佢極樂世界係冇關係嘅，因為金剛經咧。係要破相嘅，係咪啊？凡所有相皆是虛妄，嗰個係靠自力人哋激你都冇嬲嘅，你收唔收到先呢？你破唔破到呢個相呢？係咪先啊？所以嗰啲係靠自力，同佢極樂世界一啲關係都冇喎。係淨土三經咧，係專講極樂世界，係有相喎，有相同無相兩回事嚟嘅喎，係咪？有相阿彌陀經講啦，極樂世界咩環境係咪？黃金鋪地七寶池八方一水嗰啲咪有相但係金剛經就叫做所有相，凡所有相皆是虛妄。你收到就係咯，但你收唔收到咧？係咪啊？有人激下你呀我憎死佢有病嘅時候，哎呀我好辛苦咯，你破唔破到呢個身體嘅相呢個身體假嘅，痛你都話冇痛，係咪啊？唔覺痛你得唔得啊？呢啲咪靠自力咯。我哋根本都唔係咁嘅根基，係咪先啊？如果我哋得嘅阿彌陀佛唔使釋迦牟尼佛特別介紹呢個法門啦，就我哋啲質素太差咗啦。而係末法眾生咁所以咧你就知道啦，係咪啊？咁做啲經懺同往生冇關係，呢個咧係俗諦有關，即係生活有關。你可以收到少少福去放生收到少少福啫，可能生活順啲啦，係咪啊？所以咧，我好中意放生，做咗善事，呢個集善咯，立立雜雜加加埋埋，即係等於咧你啲碎石啲碎石咧掃埋一堆咯。咁你念佛唔係啊嘛，摩尼寶珠一粒大寶石，咁你嗰啲咁嘅碎石掃埋埋一堆有咩用咧？係咪先啊？根本冇得比啊嘛，係咪啊？咁所以你以為收咗少少福，就係呢一生嘅啫喎，過咗呢一生又點算咧？你有冇諗過啊？你放咗呢條魚，轉頭又俾人捉去咯，又放我。一日未出輪迴，都係喺六道輪迴不斷生死噶。生死係無盡嘅。你睇我哋輪迴到今時今日仲坐喺度，你就知啦，係咪啊？所以佛先係講念佛先係保證我哋往生，係嘛？我哋今生有福，其實念佛已經具足一切嘅福噶啦。所以呢個佛號阿字
已經有十方三世佛啦，未至已經有一切嘅菩薩喺度咯，台至八萬諸聖教，你明我意思啊？一個哀字啊，所有三世佛喺晒裏邊啊，你唔使逐個念啊，意思即係話啊，呢啲人中意逐個念喎，啊又冇時間念咁多喎，俾自己好大壓力啊，死啦死啦，今日未交功課咯，係嘛？未至一切諸菩薩，所有菩薩都喺齊度啦。台至八萬諸聖教，即係話入邊已經有金剛經、地藏經，咩經都有齊咯。因為點解啊？阿彌陀佛修行我兆左永劫啊，所有三藏十二部嘅經全部收齊，係佢收咗俾我哋啊。如果唔係，點解呢個名號叫萬德洪名咧？所有嘢集於一身啊，係咪啊？所以咧，你放嗰條魚拜懺，個功德夠唔夠阿彌陀佛多啊？阿彌陀佛多定係放條魚嘅功德多啊？兆左永劫啊！哇，10部計數邊都計唔到咁長時間啊！你都講笑啊！你放嗰條魚啊，以為好多功德喎，少少咯，唔係冇，但係不足以可以令你啊出嚟輪迴啊！所以阿彌陀佛不可以少善根嘅福德因緣得生彼國，唔可以少啊！你呢啲係少嘅咯，係咪啊？咩叫多啊？只有阿彌陀佛名號嘅就多善根多福德啊！啊！有多人以為多勞多得咯，燒一啲小業障啦，出嚟唔到生死。原因咧，你仲未上高速公路，仲不停去轉啊！所以世世仲喺度。到時咧，師傅我真係好辛苦嘅，我今生捱得好辛苦嘅，乜咁哦。你自己要轉噶嘛，係咪啊？所以善導大師咧，佢都講噶啦，機法兩種深信啊。機就係我哋知道咩根基咩料先。啊！你唔係博士班啊，我哋一般凡夫咋，係咪先啊？係一者你要決定深信自身現時罪惡嘅生死凡夫啊，抗劫以來常會常流轉，無有出離之緣，係抗劫以來喎，唔係今生咯。豬馬牛羊我哋都做過晒咯，不停改頭換面咯，係咪啊？最緊要呢句啊，冇機會出嚟啊！你聽清楚未啊？你以為你靠你嗰少少善行可以出嚟？你咪天真啊！你可唔可以舉起三千大千世界先？係咪啊？佛同我哋舉起三千大千世界，同我哋消業障喎。你如果講笑啊，係咪先啊？邊個可以同我哋消業障啊？只有阿彌陀佛咋。所有佛菩薩都冇咁快啊，係咪啊？念一聲消80億劫嘅生死重罪啊！你都講笑啊，係咪先啊？所以二者你要決定深信啊！彼阿彌陀佛48願，攝受眾生無異無類。成彼願力定得往生，係嘛？咁呢度咧就話只有兩種截然不同嘅信心，就係指咧就話自身同彌陀嘅誓願一體兩面。我哋要認知啊，機心信就係決定自己咧係煩惱嘅眾生，我哋唔係無憂無慮嘅眾生啊，個個都唔係煩呢樣就煩嗰樣噶啦，你係咪煩惱眾生啊？係咪啊？所以罪惡生死凡夫從無始以來抗劫，不停喺六道輪迴沉淪。常活常流轉，即係浮浮沉沉啦。有時落去做魚咯，啊做翻魚咧，唔知幾多年啦，又升翻上嚟，有機會做下人咯。做咗人，跟住又做小強咯，啊跟住又做埋老鼠咯。所以話常活常流轉咯，係咪啊？咁所以咧，憑自己嘅力量，絕對冇辦法斷呢個煩惱，出嚟呢個生死苦海係冇辦法㗎。所以咧，發心信就話啦。決定深信阿彌陀佛48願，必定能夠真實攝取，救到我哋呢啲凡夫。只要我哋全係依靠信佛力，即係他力，唔係自力啊！我哋咧等於我哋而家上嚟坐 lift 就係他力，自力你就行上嚟。咁你要坐 lift 定行上嚟啊？咁啊係咯，真係。而家好多人咧，仲中意行嘅，係啊，行到死嗰日咧，死啦，原來乜嘢做唔到。呢個臨走嘅時候，仲有乜嘢能力啊？哎呀，你真係啊，成個身體壞晒喎，唔好講死喎，係咪啊？大病嘅時候啊，叫你仲咁講經啦，你睇你念唔念到啊？仲何況死嗰陣時喎，辛苦到不得了啊，插晒喉喎，係咪先啊？所以咧，我哋知道啊。
信佛力他力，念佛必定能往生極樂世界。深信徹底覺悟自己係冇能力嘅，同埋啲罪惡消唔到，完全捨棄自力，咁就係發心信，完全呢就係靠阿彌陀佛。咁呢個呢，我哋就能夠咩啊？平生業成，唔係到死先至有位啊！而家你坐上一部車已經有個位俾你咁解，平生業成。平生業成咧，去到嗰陣時咧，念唔到佛，有啲人昏迷，唔好講昏迷啦，老人痴呆症添啊，都一樣接你，因為你一早已經係阿彌陀佛嘅人，明唔明啊？所以話點解阿彌陀佛點解南無？南無即係歸命，係嘛？亦是發願回向之意啊嘛。念阿彌陀佛，即是其行，以思意覺得往生。所以歸命唔係要咗你條命啊，要你呢咁爛鬼命做乜鬼？個個都爛鬼命嚟噶啦，又臭又剩喎，一病到啊，啲幾恐怖啊，係咪啊？歸命嘅意思即係話咧，叫你回家啦，回家啦，唔好再喺度六道輪迴啊，走來走去咁解，係咪啊？咁樣咧，如果呢家平日念開嗰啲咧，就決定往生，呢啲就花開見佛。所以無量壽經講，若有眾生嗱，以疑惑嘅心修好多功德，願生彼國，不了佛智，不思議智，不可稱智，大乘廣智，無等無論最上聖智。呢啲所謂咁多智啊，都係疑惑不信。又言佢信罪福，收集善本，願生其國。咁呢啲眾生呢，生喺宮殿嗰度都好好環境，好靚嘅，胎胞都好靚嘅嚇，都出咗輪迴，但係500世見唔到佛，聞唔到法，即係你冇辦法自己覺悟啊！意思即係話係嘛？所以呢個地方就叫胎生，胎生咧即係好似個 BB 哦，仲懷孕緊，睇個 BB 未出世，即係你個佛性啊未顯現，所以胎生啊。咁嗰陣時咧你就唔同，你冇辦法見到阿彌陀佛㗎啊！你話你有念佛，好俾你去，都會俾你去。但係咧，你係因為你唔係全信佛啊，同埋你唔相信自己就係佛啊，咁咪胎生咯，見唔到佛，聞唔到法啊，咁啊咧作諸功德，信心回向，呢啲眾生咧喺七寶池中自然化生，呼家而坐，雖然知傾，身上光明，智慧功德啊，咁你就知啦，係咪啊？所以咧，無量壽經啊都有咁講噶咯，明信佛智同埋疑惑佛智係兩種唔同嘅。咁所以咧喺無量壽經亦都有講噶，彌勒哦，嗱彌勒佛啊，未來下生彌勒佛，當來下生佢已經係要善成佛啦。佢都話彌勒當知，其有菩薩生疑惑者，遺失大利，故應該明信佛智，諸佛無上嘅智慧啊，係咪啊？所以點解有往生淨土化生同埋胎生就係咁解啦啊！咁亦都有講啦，善財大師佢都有講啦。種種法門皆解脫，無過念佛往西方，上盡一形至10念，3念5念佛來迎，直為彌陀宏誓重，致使凡夫即念即得生啦，係咪啊？所以話善財大師講種種法門皆解脫，無過念佛往西方，意思就話佛教有84000法門咁多，種種修行方式咧都能夠幫助眾生解脫生死。但係喺所有法門當中，最穩當、最適合我哋凡夫，就係稱念南無阿彌陀佛名號，而且咧求生極樂世界。諸法係平等，所以佢話咧種種法門都可以解脫，不過你係自力定他力嘅啫。肯定咗佛陀所講一切教法，無論大乘、小乘、禪宗、密宗，都有佢嘅價值。只要你依法修行，亦都達到脫離到彼岸。而念佛嘅殊勝咧，就話無過念佛往西方，點出咗淨土法門咧特別殊勝，無過意思之外咧，冇嘢可以超越過佢啦。啊，對於呢啲煩惱深重嘅凡夫嚟講，仰仗阿彌陀嘅慈悲願力，念佛最契機、最容易成就嘅捷徑，直所謂萬修就萬人去。啊，所以咧善財大師佢亦都有講，上盡一形至10念，3念5念佛來迎。哪怕你係一世念佛，或者臨終只念10聲，甚至3聲。有咩功夫啊？冇功夫噶，係咪啊？都憑住阿彌陀嘅宏誓大願，凡夫啊都能夠藉住阿彌陀佛接引你往生極樂世界。
所以我哋一睇到呢度就知噶咯，係咪啊？光明遍照十方世界，念佛眾生攝取不捨，講明係念佛嘅眾生啊，唔係叫你念經，唔係叫你念咒，唔係念其他嘢啊。到時咧，如果念到咁混亂，邊地都冇啦，仲邊地啊？我而家講邊地嗰啲，即係平時都比較多念佛，但係唔係完全信受嗰種啫。如果有啲雜到咁緊要，哇！呢樣又搞，就冇一樣嘢精咯。其實我哋做乜嘢都係一門深入嘅，一門深入你先係清楚佛嗰個心意係乜嘢，你念佛先同佢相應噶嘛，係咪先啊？所以我哋點解咧念佛咧？最緊要同咩啊？阿彌陀佛有聯繫，經常聯繫。即係日日咧，你我唔理你念幾多啦嚇，冇話要求你10萬聲幾多聲，日日都同佢念幾句，保持聯繫。你唔同我聯繫冇關係喎。我同阿彌陀聯繫，阿彌陀即時嚟接我喎，係嘛？你要同佛保持聯繫啊，唔係講笑啊！人生好無常啊，講嘅啫。我哋習慣咗咧，無論遇到咩事都一個南無阿彌陀佛，咁就過咗去咯，係咪啊？咁到時我哋完盡咗，咁咪最好咯。阿彌陀佛。哇！同咁多佛菩薩20位嚟接你喎，咁你想要閻羅王接你，因為阿彌陀佛接你㗎？係咯，即刻同阿彌陀佛咁莊嚴喎！咦，講笑啊？去到嗰度啊，全部都同阿彌陀佛一樣樣喎！哇！我哋點樣整容啊？都整唔到阿彌陀佛咁莊嚴啦！係咪先啊？真係十全十美喎！你都講笑啊？淨係呢樣我都衝住去到，我最貪命㗎啦，係咪先啊？仲有一樣喎，唔使煮飯，唔使洗衫，唔使買餸，我最中意㗎啦！我日日指到頭都痛埋，知唔知煮乜嘢？一陣間呢句話唔食嗱，呢句又食軟，一陣間又話食到厭，煮飯最煩㗎啦！呢個世界師得醫師食得死。所以我跑住去啊！我去到就算到我掃地我都跑住去啊！何況我坐喺蓮花化身咧，係咪先啊？我成日都講㗎，走得快冇世界啊！啲人話唔好，師傅你要做下添，我唔要啊！我話我要走得快冇世界啊！咩值得留戀啊？係咪？睇各人因緣啊！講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啊，感恩大家，南無阿彌陀佛。